好多嘢都可以求其嘅，但係你住嘅地方咧一定要有品質、舒適、有幸福感嘅。咁今日同大家推薦呢個屋苑咧，叫做保利天郡，有央企大品牌保利全新打造一個中山新嘅住宅。咁呢個屋苑咧，樓下咧就係我哋嘅亞丁萊雙語學院省一級嘅，從小學、幼稚園到高中一站式嘅教育，非常便利，落樓就去行到學校啦。咁屋苑咧位於中山嘅旗江新城便區嘅，有我哋中山嘅高鐵站啊，同埋廣州嘅18號地鐵旗江新城站。交通上夠晒方便啦，去到邊度半個鐘搞掂。咁屋苑樓下咧仲有我哋嘅兩大商圈 Top Park 同埋Coca City 嘅，5分鐘就到啦，非常便利嘅。咁出到門仲有我哋中山最大嘅人才公園啊，住喺呢度就好似住喺公園裏面啊，出則繁華，入則寧靜啊。咁呢個屋苑咧，交付標準非常之高嘅，全部都係一線大品牌啊。咁究竟有咩用料咧？我哋即刻上去睇睇。嗱，依家我哋上到示範單位啦，我哋睇下右手邊呢個118方嘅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圖，咁三面採光嘅，每間房咧空間都唔細嘅，戶型方方正正嘅。咁我哋依家入嚟睇下裏面一個交流標準啦。咁我哋睇到咧呢個右手邊係一個到頂鞋櫃，非常之大嘅，好多靚鞋都可以放埋入去嘅。咁我哋右手邊咧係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咧空間都唔細嘅，擺個1.5米嘅大床，3邊落床亦都做得到嘅。咁我哋入嚟睇翻呢個大廳，南北對流嘅採光啊，通風非常好，朝南向嘅。咁我哋睇下右手邊呢度咧，呢個攤台咧擺個6人攤台，完全冇問題噶。開放式嘅廚房，用嘅全部都係品牌嘅一個交流標準嚟嘅。咁我哋依家就嚟睇翻我哋休息區呢邊，我哋左手邊咧係公共衛生間，做咗乾濕分離嘅。交流標準非常高嘅，全部都係一個名牌嘅。右手邊咧係我哋一個創意嘅一個茶室啦，得閒可以同屋企人喺度飲下茶啦。我哋睇下第一間房啦，第一間房咧係做一個 BB 房嘅，呢個空間都唔細嘅，有明窗。咁最尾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個空間非常闊落嘅，擺個2米大床都夠晒位嘅，採光非常好。咁我哋再睇翻主人房呢邊咧，都帶埋套廁嘅，呢個衛生間都非常大嘅。乾濕分離都係交流標準啦。咁呢個屋苑咧，依家咧價錢都係非常之筍嘅喎。高峰期嗰時賣緊咧係18000、2萬幾一方嘅。咁依家咧14000、15000就有交易㗎啦。總價落嚟都唔高嘅，所以價錢非常筍嘅。依家咧仲送2年嘅物業費俾到你啊，同埋3萬蚊一個車位抵用券，價錢上面非常有優勢㗎啦。咁中意保利天郡呢個屋苑嘅朋友咧，可以 call 我 table 過嚟帶你現場了解翻嘅。